我今年41歲啦，哦但係我有個仔，今年11歲。哦其實嗰個仔呢，都唔係我老公，都唔係同我老公親生噶嘛，哦，咁係邊個㗎？係出邊領養翻嚟噶。哦，咁有咩問題？你大聲啲多，你驚人哋聽到啊？即係我嫁俾我老公21年啦，老實講，我都唔知道我屋企嗰個佬呢到底係咩味道。你哋屋企個老公係咩味道？你都唔知啊？係啊，你係咩咁？佢點解啊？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我老公升1.5米啫啊。係1.5米啊？係啊，咁你做咩嫁我1.5米嘅？咁你有幾高啊？我1.6米幾咯。你1.6米幾，你嫁佢1.5米，但係1.5米都正常啊。你話正常咩？咁問題你又嫁佢？其實都有啲難言之隱嘅。有咩難你知唔知言之隱？我老公佢又好瘦，佢瘦都冇所謂咯。但係你唔知，你嗰隻嘢啊，啲啲咁多啊，支針一打落嚟，我都未痛，啲針水就冇晒咯，你唔知啊。啊，所以講我都唔怕你笑，你知唔知我嫁俾我老公啊？純粹都係因為我大佬以前即係打麻雀咯，爭人嘅好多債啊！你唔知啊？啊，所以講我屋企嘅啲房都壓晒咯，所以當時我老公嘅家庭條件比我個好咯，佢一直都好鍾意我。啊，佢屋企人，佢屋企嗰邊就得佢一個仔嘛。哦，得佢一個仔。係啊，我爸爸媽媽就話佢只要我願意嫁俾我老公，佢哋就幫我哋嘅屋就縮翻嚟啊嘛。哦，咁你就嫁咗俾佢。係啊，當時我爸爸媽媽就應承呢頭婚事嘛。咁你繼續講。但係我諗唔到我老公嗌就嗌啦，但係嗰方面又唔得，食過好多嘢就唔得，一得個窿都未收翻嚟，佢就醉咗雞啦。我死啦！所以講，哎呀，你都唔知。我唔係啊，我唔係笑啊，我冇笑，我頭髮油咋。咁你講啊。所以講，哎呀，你都唔知啊，我心入面幾難過。後來咧，到我30歲嘅時候，佢爸爸媽媽就驚人哋笑話我哋嘛，就拖關係，即係喺出邊幫我哋領咗一個仔翻嚟，個仔今年得10歲啦。哦，所以講，我都係自己做埋嗰啲養生噶嗰啲項目嚟噶。哦，你而家做緊養生項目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佢不斷咁樣去發嗰啲嘢，我唔係話你啊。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不斷咁樣去發嗰啲嘢啊，嗰啲打字嗰啲嘢啊，我唔係唔係話乜嘢，唔係啊，咩冇假啫。我冇笑啊，笑乜嘢啊？就係咁樣嘅狀況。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你哋唔好打呢啲字上嚟好唔好？唔好打呢啲字上嚟好唔好？你咁樣嘅，你哋嗰啲人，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本身我有個客戶嘛，佢喺我度即係開啲嗰啲會員嘛，佢充咗2萬蚊嘛哦。佢經常你做養生嘅。佢經常去我嗰度做嗰啲理療咯，做背嗰啲嘢咯。後嚟佢就知道我狀況嘛，佢就幫我搞下嘛。一開始我唔敢嘅，但後嚟我都係忍唔住同佢試咗幾次，真係唔對比就冇咩傷害嘅。但係一對比咧，我覺得我自己白咗幾十年嘅女人。我知道好多人喺直播間度話我，但係又有幾多人知道？哎呀，做女人做到好似我咁樣，
你知唔知道嗰種經歷有幾痛苦啊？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呢個朋友仔話：阿小婉你幾廿歲啦，又係一個主播啊，一啲都唔穩重。我係穩重，我係穩重啊！我聽，你哋都會話我嘅，我覺得好搞嘢噶喎，你哋啊。哎呀，你都唔知我嗰個客戶佢係死咗個老婆啊嘛，佢話如果我願意同佢一齊嘅話，就嗌我同我老公離咗婚咯，同佢一齊咯。但係我老公除咗呢啲嘢，其他乜嘢都對我好好噶。啊！你話我依家應該點算好咧？你今年幾大啊41啦。41啊！你問下人啦，我頂冇順喎，有冇啲超級評論員連上嚟啊？我限流啊！你等等先啊！你好啊，偉婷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你一個未婚嘅大姐仔，你連上嚟講呢啲嘢，你怕唔怕㗎？唔怕，呢啲係呢個叫小朋友嘅嗰個叫做找朋友嗰個，我連佢上嚟啊！我連嗰個叫找朋友嘅嗰個找朋友響唔響度啊？我叫佢俾啲意見咧。呢個叫找朋友嘅響唔響度？找朋友響唔響度？你有冇聽到呢個匿名連麥嘅姐姐嘅故事？找朋友喺邊度？幫我揾下呢個找朋友，你繼續講啊！呢個叫做偉婷啊。其實我覺得我話嗰個姐姐點解嫁咗俾嗰個佢老公？點解20幾年？點解咁？如果係冇嗰樣嘢嘅話，點解仲要嫁俾佢呢？咁離婚唔係仲好咩？哎呀，就係因為當時我哋，屋企唔係。即係屋企唔富裕嘅話，即係正式點講呢？你又想即係點？我覺得呢，就係你兩公婆生活嘅話，又冇嗰樣嘢，又想要生小朋友嘅話，咁我覺得冇必要咯。你只係話屋企嘅條件唔允許㗎嘛，又唔係話冇人要嗰隻喎。只不過條件即係經濟條件可以創造出嚟㗎嘛，未必話一定話哦，我嫁咗嗰個人。又冇嗰樣嘢，但係我自己又想要生小朋友嘅話，咁冇必要咯。你哋仲有咩意見？呢個叫乜嘢嚇？呢個叫做交朋友嘅嗰個喺邊度？因為交朋友咧，我連佢講下佢嘅心得。有冇人見到呢個交朋友啊？嚇？喂，我連完阿春梅啦，交朋友唔好度。喂，小燕姐，係，食晚未？吓？冇，你好，我想講嗰隻靚姐。哦，你講啊。嗰啲嘢都係你人都係想噶，但係你冇細路哥跟人家借種咪得咯。你跟隻男人好，而家你跟佢好嘛？你同你老公講。你話我出邊生個男人喎，但係你冇得。你話我可唔可以同佢生個細路哥？我哋自己養咪得咯，好簡單問題。佢有小朋友噶喎。所有男人小朋友啫，但係唔係你親生啊嘛。所有男人都唔會接受老婆出去偷食噶啦。但係你哋唔知道我嘅苦啊！我心入面好痛苦嚟㗎要。冇接受得到，但係咧佢冇細路哥，佢老公冇得咧可以接。因為係嗰邊我嗰邊5000嗰邊好多嘅係佢一借種嘅，嗰啲可以有㗎。其實我覺得好難㗎，我心入面幾苦悶。係嗰啲係好難㗎，但係你可以同人家借種，冇可以同你老公離婚。你跟住，因為你老公對你好嘛，係咪咯？你跟佢離婚咪好慘咯，係咪咯？唔係，我打斷下。你哋明㗎？我打斷下嗰個姐姐，即係其實我係借種係可以，但係問題係有邊個就老公或者老婆嘅都對比過啦。讓自己嘅老婆或者老公出去，我出去同人哋嗰樣喎，我生個仔喎，或者生個女喎，冇人可以做到咁樣㗎，真係冇人可以做到咁樣。有㗎，嗰邊都大把。因為我同你講，你啲男人冇得，你想個細路哥，係咪咯？你自己都想生個細路哥，你肯定你自己冇得，你咪借種咯。好簡單。而家個匿名，其實你哋明唔明我個意思咧？係嗰樣嘢，即係係想需要自己嘅嗰樣嘢嘅需求，而唔係話勸借種嘅問題，而係想
滿足下自己嗰樣嘅需求啊嘛，唔係話去借種。即係交朋友咧，你哋明唔明白咩？交朋友唔喺度啊，啱先佢連上嚟啊，嗰個女仔交朋友佢唔喺度啊。我知道你話你想嗰啲嘢，梗係每人都想啦，幾十年冇得過肯定想噶啦，咪冇想噶。但係你偷食你抹嘴嘛，唔俾老公知咪得咯，咁樣都得。梗係得噶。你都唔得，我咪偷食啊！我不如光明正大紅雨一拍兩散去正正經經去玩一個正常嘅，咪仲好咩？但係你仲有冇啲超級評論連上嚟先啊？啊？你冇食得個老公梗係冇得啦，你食得你老公咪一拍兩散咯。咁啊，睇下要自己點樣抉擇咯。如果你係有啲錢，但係佢除咗呢啲嘢，佢其他方面，哎呀，都對我好好噶。啊咪就是係咯，你咪冇食啲老公咧，你話佢對你好咯。其實你知我哋女人身體需要，每個星期都需要噶，係咪？係啊，你都需要啊，但係你需要，譬如冇俾得到你係出邊揾男人，但係你揾到男人，你又冇食得跟你老公離婚，咪係咁咯。我哋係啊，但係咧，我個建議咧係最好你。Hello，師傅。你叫嗰隻男人講。叫嗰隻男人講，你講啊，華哥。作為男人咧，我覺得首先我要表達我觀點咧，就話第一個情啊，但係你冇法錯誤，又有婚姻啦，其實老公咁好咧。你喺啲咩夜深人靜嘅地方啊？唔係，係咪嗰個我啱先打耳機？而家有冇好啲啊？我唔知你喎。唔係我喎，嗰邊係風扇，唔係我，可能有人開風扇啊，有人開咗風扇，唔係我啊。係啊，春梅啊，我放翻春梅落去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就其實佢老公對佢好好嘅，我聽得出啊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個做法肯定係錯誤噶啦。因為我明白佢即係佢係需要某啲嘢咧，我可以理解嘅。但係佢做法係錯誤嘅。第一個男人咧係冇可能同佢長久嘅。佢只係當佢係一個即係好老實，佢只係當你玩玩下啫。佢冇可能同你長久嘅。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其實你有某啲諗法，譬如咖啡上邊嘅東西咧，你可以用電動牙刷㗎嘛，姐姐。你可以立架撐啊嘛，你可以買好多而家好多嘅代用品噶嘛，你可以買啲電動牙刷啊，買啲乜嘢可以幫助到你去滿足到呢啲咖啡因啊嘛。哎呀，嗰啲邊有真實嗰啲咁舒服咧？你試過未先？而家係好先進㗎，而家好多架撐。其實你都唔理解我哋女人嘅，你識乜嘢啊？你食個屁啊！其實作為我一個即係資深咖啡師，我梗係識啦。即係我話俾你聽咧，其實你揾藉口，你想講服自己冇用㗎。你先生對你咁好，係咪先？你幾十歲人咧？你肯定啦。係啊，幾十歲人就係因為我哋唔係，即係我明白種心理。你係真係唔明㗎啦，你唔清楚㗎。呢種感覺你可以。如果你可以引導你先生同你一齊去面對噶嘛，你買啲架撐翻嚟，你先生一齊去面對啲嘢，你引導翻佢，一樣可以有啲好開心嘅咖啡飲噶。你係未試過，你而家係揾藉口啫嘛。你根本就唔係話乜嘢，你根本而家係揾藉口。但係話俾你聽，嗰個男人係呃你嘅，你咁樣做法肯定有問題啦。佢係當你搞正之後就掉低你㗎，你信我？你係咪都係你40幾歲啊，姐姐？你真係以為你唔好以為一下嘅嗰種諗法。40幾歲啦，姐姐啊！如果你先生對你咁好，你揾唔到第二個對你咁好噶啦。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你咁樣做法本身係唔啱，係咪先？第三個呢個男人唔會真正待你好嘅。第四個，你係可以通過啲架撐用電動牙刷可以解決好多嘅問題。咁個話有冇自己買過呢？我梗係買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資深咖啡師有咩未買過啊？而家現代嘅社會好正常啫嘛，所以我建議你試一試先啊嘛，係咪先？你肯定唔得㗎。你試過未先？嗱，直播間咁多人，係咪先？你未試過？你問直播間咁多朋友，而家現代嘅社會，現代女性，嘢啦，你啊！我唔係我唔需要扮嘢，我又唔係你過嚟去做乜嘢㗎，係咪先？俾個建議你啫。你知唔知好多朋友係用電動牙刷？而家啲電動牙刷好先進㗎。咁你先生又咁愛你，同你先生一齊啊嘛，一齊去揾方案解決方案，而唔係揾藉口。你而家揾藉口啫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呢個係我個人觀點，即係我覺得你本身個諗法係有問題嘅，你本身就想講服自己，行出去，然後咧希望冇啊，有問題你霸住個先生，然後嗰邊又係去偷偷地去做一啲大家都唔認同嘅東西咯。而且我想同你講咧，你有風險嘅，第一個有衞生風險，第二個咧呢個男人佢只係喺嗰個場合同你認識之後咧，即係我話華哥，你依家肯定唔得㗎，你更老啦。我 OK 㗎，我得唔得就冇乜所謂，唔需要討論呢樣嘢嘅。
啊，咁大家都清楚，好多人都識我，都知道我得唔得呢樣嘢冇乜所謂，你點去理解唔緊要，但係最緊要，其實講真一句，包括生育能力，你先生未必唔 OK 嘅喎，係你都咪去盡力解決問題。你而家係揾自己藉口呢樣嘢啫，啱唔啱啫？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就係因為我問你，你而家可以爬幾多層樓啫？我而家可以排60層樓，我一次過可以做100個歡樂餐，我每個禮拜仲係踢足球。你講細嘢咩？你講大話，肯定係咁樣講啦。你爬60層，你呃鬼咩你睇我作品啊嘛，姐姐，你睇我作品啊嘛，我裏邊仲踢波㗎，講笑啊！呢啲嘢冇得抗，唔係同兩件事。仲有你先生咧係冇問題嘅。你呃鬼啊！60層樓你爬得上去？嗱，多謝我嘅萬萬，多謝。我同你測試下，多謝萬總嚇。嗱，不如咁啊，我哋約出嚟，嗱，直播間所有做公證，好唔好？同埋你我係每個禮拜踢足球，我50幾個踢足球，所以你係揾緊藉口，因為姐姐啱唔啱啫？你自己係揾緊藉口去逃避，你揾緊藉口去揾藉口都唔關你事啊！唔係，我而家唔係去譴責你，我只係表達我觀點，姐姐，所以更加表達咗你內心世界某啲嘢咯。你根本唔係解決唔到問題，你係想逃避問題。我識唔我老咧冇問題㗎。唔係識唔識呢樣嘢係因為我作為過來人啊嘛，啱啱啫？我作為一個男人去睇呢件事情啊嘛。咁你而家係本身你老公對你咁好，你老公對你咁好，然後咧你又咁樣出去做件事，所以你先係咁樣講。唔係我先係咁講，我係作為一個男性，我作為一個資深咖啡師，我教下你，你根本就唔識呢方面嘅嘢，所以你係揾藉口。我可以同你講，你係揾藉口。我哋都見識咗，我哋都見少唔少嘢啦，係咪先？你好多事情可以解決問題，好多架撐啊！你知唔知好多電動牙刷嘅？講自己幾犀利，自己唔得就唔得咯。唔係，我從來冇講自己犀利，你搞錯咗。我從來唔覺得自己幾犀利，我只係話俾你聽，我懂呢樣嘢，我懂男人，亦都懂女人。特別呢方面咧，我係資深咖啡師，我係資深咖啡師啊！我就咁簡單。呢樣嘢我哋大家都清楚，我係點樣情況嘅啦。呢個你唔需要去你攻擊我冇用㗎，你不如將個精神時間擺喺你家庭擺喺度。聽緊㗎。係啊，咁咪你用電動牙刷啦，姐姐，你試試先講啦。如果你純粹係解決咖啡癮嘅電動牙刷幫唔到你 ，OK？如果你想係揾藉口想行出去嘅，呢個係冇問題嘅。你而家想揾藉口啫嘛，啱啱先？你偷食冇問題啊，但你唔好講到自己咁偉大先得㗎。你又要樹嗰個牌坊，又要做乜嘢咁？要啊，啱啱先？係啊，所以就咁簡單。你可以㗎，但係你係想揾藉口冇問題，但係你唔好講得自己咁偉大啊，話點樣？我係覺得你先生係 OK 嘅，不過你自己係揾藉口去做某樣嘢，咁我冇問題㗎。我表達下，你可以用電動牙刷。邊度揾藉口啫？你唔知㗎，我俾你鏈接你，我幫你買。你知唔知我苦守咗20幾年啦？你知唔知我哋女人我哋個苦啊？你知唔知？